Hello Freya，我哋試下呢兩個字啦噃。第一個字咧有三個音節嘅，一開始就高音大聲啦。我用藍色線間低咗個三個音節點樣分，我哋逐個 IPA 試下先，好冇？好啊。d e l e k e t 係啦，今次嗰個好似 L 咁樣嘅 IPA 咧係一個 clear L 嚟嘅，因為佢後邊有個 vowel，咁就係嘞聲咁樣，好容易讀嘅啫。條舌尖掂住上顎，跟住發落嚟。係啦，咁成個字係點讀啊？ delicate 開估啊！好啦，係呢個字啦。好啦，我再俾多個例子大家。呢個字咧，佢同上邊嗰個 delicate 咧個串法，淨係差咗一個英文字啫，就係嗰個 L 咧變做 D。咁 Freya，你估呢個字點讀咧？我估唔係啦，因為而家過咗咁耐，每一個都係唔同，咁我估呢個都係唔同啦。即係你估下邊嗰個英文字同上邊嗰英文字嗰個 IPA 嗰個串嗰啲發音完全唔同，係咪？冇關係啦，今次你估咁多次嚟都一個都唔係咁，咁一定呢次都係啦。咁我哋開估睇下個 IPA 係點？係喎，呢個 IPA 同上邊唔同噃。今次呢個字咧都係有三個音節嘅。咁一開始就高音大聲啦。Freya，你試下逐個 IPA 讀下先。d e d i k a t 係啦，我用紅色攣攣線間住嗰個咧係一個雙母音 A，你讀啱咗啦。咁有三個音節，我用藍色攣攣線分咗三個音節俾你啦。你試下讀呢個字 dedicate。係啊 dedicate。佢咧呢兩個英文字咧，大家雖然後邊都係 CATE 尾，但係佢哋個尾音係唔同嘅，一個係 cat， 一個係 kate， 所以又係話俾大家聽咧，個串法咧同個讀音有時真係冇關係嘅，唔好相信晒 phonics 嗰一套。有唔識嘅字咧就要查字典啦，睇 IPA。我哋一齊聽下字典點樣讀 delicate, dedicate, delicate 中文常翻譯為細膩、精緻或脆弱。The delicate porcelain cup broke easily. 那指精緻的瓷杯很容易碎。She has a delicate sense of style. 她有細膩的時尚品味。The baby's skin is very delicate and needs special care. 嬰兒的皮膚非常脆弱，需要特別照顧。dedicate 中文通常譯為奉獻或致力於。She dedicates her life to helping others. 她奉獻自己的一生去幫助他人。The author dedicated the book to her parents. 作者把這本書獻給他的父母。We should dedicate more resources to education. 我們應該投入更多資源到教育上。